點解有啲手鐲咧賣個幾百蚊，但有啲手鐲就要賣到過百萬？而翡翠行家又點樣讀懂呢啲價位之間嘅區別？今日咧我就想帶大家行到坪洲真真實實嘅手鐲批發市場，用佢嘅成品同大家講清楚唔同嘅手鐲喺唔同嘅價位，佢又點樣睇嘅？無論你而家戴嘅翡翠咧喺邊個段位，讀懂呢條視頻都可以幫你慳翻一筆小千預算。嗱，呢個價位咧基本上就係豆種、食性重、底裝粗。好似呢啲已經有啲氧化嘅特徵啦，嘅部分就有啲發黃。同樣嘅錢，你就可以考慮黃金或者翡翠掛件，戴起身效果可能會更加好啲。如果你真係中意呢種質感嘅，記住最關鍵嘅一點，寧可買嗰啲有棉嘅，都唔好買嗰啲有暗裂或者死棉，甚至會有好明顯嘅瑕疵嘅。預算嚟到幾千蚊，你就可以摸到細豆種到糯種嘅門檻啦。嗱，呢一手嘅白底青，好多人都會中意。個底裝咧就唔係豆啦，佢就到糯種啦。咁糯種即係佢糯化得好好。咁呢個其實4條咧就係同一份料開出嚟嘅。呢個咧就有黃條，呢條就唔建議大家去揀嘅。好似呢一條咧，佢就完美啲咯，但係顏色都係比較淺，呢啲種都係比較嫩啲。如果你決定入手，一定要揀你預算範圍內最乾淨、最順眼嘅嗰隻就夠啦。買嘅係眼緣，唔好再求佢升值啦。咁你話我上到小萬嘅，我同樣係色種啦，呢啲嘅種水佢就好啲啦。同埋呢啲就種就老啲，哪怕同樣係糯底，咁呢啲嘅手鐲咧就要去到1萬蚊以上啦。但係你想佢好透手咧，仲係未達到嘅。特別要注意嘅係呢個價位嘅紫羅蘭一定要喺自然光下邊去睇，避免見光死。嚟到中大萬預算，我哋核心目標咧就要建立珠寶感喺種水上邊。就係鎖定羅冰到正冰，羅冰帶一啲色嘅，係啊，呢兩條雞油黃都係好靚，我哋自己都有幾條。咁顏色上可以揀澄水啦、淡藍水或者係粉紫白冰呢啲，可以提亮整體嘅色調。核心就係陽種益色。嚟到小六就係到收藏級啦，呢種就係南方人好中意呢種種水帶色嘅手鐲，羅冰種光感更加強，珠寶感更好。咁呢啲就好襟戴嘅。小六預算你要揀兩者之間嘅平衡啦，冰種嘅基礎上有協調嘅飄花啦，或者係均勻嘅底色，追求嘅就係綜合嘅性價比。就係細圈口執大漏噶啦，但係呢啲都係小六嘅價位，50圈口係好清爽起熒光嘅，飄花好靚。好多人就覺得呢種紙佢會更加中意，係咪？但其實你細睇咧，佢啲棉水容易呈現喺上邊嘅，兩條透埋一齊，你就知道質感仲係好唔一樣。呢啲就係糯種，呢啲就係冰種，成條已經起熒光啦。呢啲就要去到3字頭。預算嚟到中六以上，嚟到呢個級別，手鐲咧必須係要料足，佢嘅器型要飽滿，先至達到收藏級。飄陽綠滿色嘅一條手鐲，雙12嘅圓條，呢啲就係藏收級別嘅。呢個顏色係更加之辣咯，呢啲戴上手就光感好好。你話宋美齡戴嘅手鐲，其實都係呢種咁嘅品質。8萬到以上嘅預算，我哋追求嘅已經唔係單項冠軍，而係種水色工形韻嘅全面極致。首先，種水色係要完美咁融合嘅，而呢度所謂嘅種咧，必須就係玻璃種啦，晶體結構極致嘅緊密，幾乎睇唔到任何嘅結構感。而水頭咧就係光線要穿透，毫無阻礙，泛得起熒光同埋強烈嘅鋼性嘅光澤嘅。喺色上邊咧，顏色必須係達到濃陽正渾嘅標準。呢種嘅綠係佢個面已經完全化開晒，你睇唔到。而喺呢個級別上，已經係一種趨近完美嘅自然藝術品，係可傳承嘅硬核資產嚇。行到呢度，你心裏邊係咪就有把秤？我一直覺得咧，喺你嘅預算範圍內揾到一個越睇越中意嘅嗰個緣分，就係一件好犀利嘅事。翡翠豐儉由人，我一直咧期望大家睇到翡翠嘅本質，去揀到你哋最適合嘅嗰一件。如果大家都想揾一件品質入門款咧，不妨關注錢錢，我陪大家一齊慢慢揀。